你哋都合作過做情侶啊？係啊，同任何人都唔夠我同阿修做。我仲有錫過另一個，哦，我可以咁講，開名添。叫大家揾啊，真係。其實女仔要更加俾安全感個對手。為何不浪漫亦是罪名？我已經用我承諾就係我用愛啊，用行動去表現我愛你一世，我覺得已經夠咯。係啊，唔夠咯，唔夠啊！唔係，我覺得即係浪漫係一個心意嚟嘅。即係好浪漫，即係你覺得另一半有啲奇怪咁樣做呢個女人。歡迎收睇《像我這樣的愛情之像我這樣的訪談》。上集就請咗兩位陳家樂好 close 嘅女士一齊上嚟傾關於愛情啦。咁今集都請咗兩位陳家樂好 close 嘅男士一齊嚟傾愛情。有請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修哥同埋嘉琪哥。你笑乜嘢啊？唔係，我覺得你真係演戲好啲。點解我哋咧今集會請佢兩個咧？因為上集咧就請嗰啲同我合作過做情侶嘅。我頭先咪講咗，咪就係咯，今集咧就請翻啲同佢合作過啊嘛。咁你同佢合作過邊套啊？做情侶嘅。做情做情侶侶嘅。你唔係好機會拍愛情片啫嘛，唔多係㗎。因為你全部合作過晒㗎啦。係啊係啊係啊你哋都係咩不由成婚啊嘛。係啊，係係咯。有冇人記得我同阿修拍過乜嘢？呢啲就你哋都合作過做情侶係啊？啊，係有係，全部都爭有嘅。你哋兩個咋？爭邊兩個啊？我同佢未佢哋你哋兩個都未合作過做情侶喎。哦，即係情，即係一定要情侶先得。係係未試過一套係4個人都有嘅，可以諗下。係啊，墨魚。係喎係喎係喎。阿修同阿宇係之前拍短片嘅時候已經識㗎啦。亦想像亦文。因為14年啊，在13、14度啦，好早啊，係啊。如果最早嘅愛情電影咧，我係同阿修拍，同任何人都唔夠我同阿修做。咁你嘅熒幕初吻係咪俾阿修啊？你唔係嘅熒幕初吻係咪俾佢？你可能係你熒幕初吻係俾我，我真係唔記得啦。唔好逼佢啦，唔好逼佢啦。其實你修哥已經我真係唔肯定，我真係唔肯定。你都未畢業，我未畢業已經周圍錫人嘅。哦，哇！我真係我仲有錫過另一個，哦，我仲有錫過另一個，所以我真係唔知邊個打，唔知錫人邊個錫人啦先啊，。但係熒幕初吻啊嘛。熒喺熒幕唔係佢講緊熒幕初吻講緊熒幕，私底下冇嘅，私底下冇錫過人，咁講。因為我同阿私底下完全冇。我同阿修係有一個短片叫《愛不難》，係係啊，就係講我哋開名添。哦，叫大家揾啊，真係。係講我哋係同志嘅一個短嘅電影嚟嘅。 OK，咁嗰時佢未畢業，未畢業咁我就啱啱就拍咗一套戲。阿舒淇老師就覺得，喂，可以試下同佢。其實我同佢拍都係舒淇老師，哦係啊，同一都係想像亦文。都係差唔多嗰啲時間嚟嘅，所以我唔記得啦。我哋主題係愛情啦。係我好少同嘉琪同阿修咁 deep talk 講愛情嘅。你哋講咩㗎？完全唔講呢啲嘅。唔算曼聯咯，係啊，咪少少都有個嘅。曼聯都有通常點解會講愛情係賴咗嘢先？喺佢哇！你啫，你啫，你都係啊！得閒即係交流總之我哋咯。好少係普通地去傾愛情嘢嘅，係真係去到最後一刻賴咗嘢出咗事咧，先至會攞出嚟講嘅。定係你哋會唔會傾向可能一啲情感台呢啲唔會男仔同男仔？唔係喎，情感台唔會同女仔傾嘅喎。係啊，同男仔傾㗎，同男仔傾㗎。㗎，除非即係叫嗰個新 target，咁你又同佢傾嘅啫。如果唔係，你做乜同佢傾啫？我係同女仔傾，嚇，我係同女仔傾。即係我講啦，我覺得咧，其實唔一定會係好主動話揾邊一個傾。我覺得有時係嗰個 moment，即係咁啱啦，你又要撞正咁啱賴咗嘢，即係講緊個愛情出咗少少事。即係唔賴嘢就唔會正常就唔會無啦啦咁樣即係話傾咯。我中意咗一個女仔啊，點係唔會啊。好少男仔就好少喎，真係好少。唔係啊，我覺得細個咯，大個先係啊，細個。即係要咁啱，你嗰個 moment 就係你真係有一啲愛情嘢要諮詢，而有咁啱撞到個好朋友，而嗰段時間你哋又咁啱真係獨處喎，跟住夜闌人靜就會講咯。即係我係唔會嗰啲無啦啦就打個電話喂，嘉樂，冇我想同你傾啲愛情嘅，即係唔會嘅。但係有時個 moment 到咧，咁就會傾咯。我試過真係專登去揾阿修去傾，係因為我要揾一個比我有智慧嘅人。咁你打俾我都得。我就係發現原來我認識嘅朋友入邊咧，比較有智慧
嘅，我覺得係阿修嘅啫。佢係有智慧，佢係比較有智慧，記得晒啊有智慧嘅金句。點解？我唔記有金句得晒啦，我唔記得晒啦，真係都唔好記得好啲嘅，係係過咗去啦。過咗去啦。咁愛情電影咧，男仔中唔中意或者會唔會係揾套愛情電影嚟睇，或者係你哋想唔想拍愛情電影啊？咁你問我一定係會想拍嘅，但係又唔會好奢求，因為我成日覺得咧係愛情戲好似係點都需要係靚仔靚女先好睇嘅。唔係㗎，通常唔係啊，咧你套幾多都幾好睇。通常係搭所以㗎，係嘛即係你通常一個靚，另一個就唔使咁靚嘅，所以我哋都多路數。係啊，都多路數。誒係咁 OK，咁我同埋我都拍咗一套嘅，係都拍咗一套嘅，已經用晒啦，可能啲 quota。係又唔好咁慘。唔係我 OK 嘅，我覺得即係有咩就演咯。係啊你唔止一套，不日成婚都係嚟㗎呢個系列。哦係喎，都係愛情喎。喂，咁都係。你俾個 Vans 你喎，你仲想點啊？喂，俾邊個我都開心啦。咁啊係咯，你居然唔記得不日開心嘅成婚，你開心嘅你真係唔好咯。喂，但係你啱啱提到一個咧，你話睇愛情戲咧，我係會嘅。嗯，即係我係會揾愛情戲睇嘅。你中意睇邊種又或者有冇一套愛情片咧係好深印象你好想喺你真實生活，又或者係你自己去拍？之前有一套好深嘅就係情書啦。咁我覺得嗰種好純粹嘅愛情我好中意啦。跟住另外有一套就係電影情人夢。嗯，咁嗰套我都好中意，即係我係中意嗰種好似好淡淡然嘅愛情，但係其實係好腰心腰肺。戚住。係啦，我係會揾愛情戲睇嘅，真係。係啊，你會唔會啊？可能睇 cast 咯，我通常我揀戲睇都睇 cast 嘅，即係如果你話即刻而家諗，我會諗起譬如 La La Land 咯，我諗緊，因為通常啲愛情片真係都多靚仔要行先，所以都難搞，即係 Ryan Gosling 即係唔使 fantasy 去係呢啲真係冇錯。我通常演嗰啲都係佢唔係 exactly 嘅愛情片，但係有愛情線咁咯。嗯，係啊，我哋嗰陣時都係啊，我係啊，係啊，明我哋都係。咁即係頭先聽大家講，其實大家都係比較中意嗰種唔係 happy ending 戚地嘅愛情片喎。咁 happy ending 係點樣㗎？即係通常 happy ending 都係結婚嘅啫，有乜嘢 happy ending 係真係離婚 happy ending？ happy ending 離婚。終於離婚啦，終於大家解決啦，唔係，我覺得係因為 happy ending 好似冇咁深刻啫。因為嗰種未完嘅感覺先至有遺憾，遺係啊憾先至會記同得。埋你應該都唔會完全知道晒劇情啊嘛。即係咁啱去到嗰個戲完先發覺，哇！原來佢係咁呢個係 happy ending 定係咩㗎？哦，你真係聽到呢個係呢個啊，呢個 open ending 喎。係你啱啱睇完。係啊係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大家去睇去思考。有冇即係嗰啲戚嗰啲啊？少少，不如講下你哋自己嘅愛情嘅一啲嘢啊！嗱，識咗咁耐，我就真係唔知你擇偶條件，咁你都唔知，一定係我你啦。因為我識你嘅時候就好似已經係阿嫂嚟啦。係。嗱咁樣講咧，好似真係俾人覺得太過即係膚淺。但我係真係睇個心嘅。好坦白講，即係靚梗係緊要啦，即係靚都緊要啊。但係問題係人其實真係會老噶嘛。係即係但係反而你嗰個心態啊，或者個心境啊，或者佢嗰個價值觀所有嘢，我覺得嗰樣嘢先係最重要。因為我拍拖咧，我係一諗咧，如果我同得佢一齊，我就係諗將來嘅。即係我唔係好中意拍散拖，咁所以我一諗我就會覺得，哇！我要同佢過人世，我要 make sure 佢個人三觀嗰啲嘢好唔好，或者啱唔啱啊？大家價值觀。咁係咪喺你好年輕嘅時候，你已經係我每一次拍拖就係要去到要過人世結婚？我覺得中學嘅時候冇諗嘅，係去到即係你一畢業就同你嘅太太一齊？唔係，係去到即係中學打後。咁然後開始，你之前都經歷過可能一啲愛情咧，有開心又唔開心啦。咁但係你慢慢就開始揾到一樣嘢，就係喂，我唔係好中意原來咁樣玩玩下，或者我唔係好中意短暫。我原來幾中意即係大家一齊成長。係啦，大家一齊成長長遠嘅喎。咁佢有個咁樣嘅念頭喎。擇偶條件同你真係拍拖有兩件事嚟嘅，即係你唔會一開始俾佢個心地吸引嘅，即係我喺我嘅 case 就即係我又係咁，但係都係外貌行先嘅。係，但係你認識咗，認識咗之後，你即係你會真係想發展落去，想同佢拍拖，就真係要講個性啊，即係個人啊、相處啊咁。我覺得其實拍拖講到尾都係即係相處。
即係兩個人之間相處係咪夾得到啊？咁咯，認同啊，咁你太太就行外啦，係。咁行外同行內你點睇咧？嗱，如果你問我咧，我可以好肯定咁講，我係覺得行外係好嘅，因為行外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啊，我都算大男人，我未必接受到你另另一半係拍愛情戲，嗯即係我會有少少，唉，即係唔知點咁咯。咁所以我都幾慶幸啊，太太係行外人，咁我冇呢一種顧慮，即係我覺得我咁但係如果你老婆同你講佢介意咧，係咯，你大男人即係佢都可以大女人嘅。因為首先我覺得呢樣嘢同大唔大男人冇自私啦直接關係自私啦因為你即係嗰個係純粹係你個自私把尺。如果一啲係好敏感，哇！真係有 sex 先，或者真係一啲好愛情元素嘅戲，我諗我都會去衡量咯。即係如果呢一刻有一套電影會有裸露鏡頭嘅，係即係呢套啦，就係類似呢一套。呢套有裸露鏡頭嘅咩？有，三級好值得睇啊三級片嚟㗎。你講咩先？裸露鏡頭同好值得睇有乜關係？因為嗰個裸係，而家就係換你攞啦，而家換你攞。我又真係唔係好介意。我哋介唔介意？你而家係講你老婆㗎？唔係啊，所以我點都會問咗太太先。係呢個係講緊兩個人嘅相處嗰種尊重。咁如果佢話唔得唔俾，咁我就會去衡量究竟我有幾想接呢套戲咯。我會同佢去傾咯，即係我話俾佢聽，我會同佢講，喂，呢個戲係一個點樣嘅難得嘅機會啊，同佢去分析。呢個角色。咁但係你話去到最終，如果佢真係接受唔到嘅，我諗我真係會推，因為我覺得去到呢個位其實係一個尊重嚟，係即係你冇辦法，你決定得同呢個人永遠行落去嘅話，咁你就要有一種互相尊重咯。咁如果唔係冇意思㗎，哦係啊，佢冇得唔俾你啦，但係原來佢可能個內心有條刺。咁我覺得就冇意思咯。咁如果你兩個都係行內人嘅話，我就係想問你呢個問題啦。你會唔會唔 OK 咧？係點樣嘅尺度先？你有嘅，你有把尺嘅，即係你內心。我想像唔到我有咩係接受唔到啊！哦，即係你全部都 OK 啊？我想像唔到有咩可以 surprise 我咯。例子如果當係色戒啊，我覺得可以啊，哦，即係譬如即係咁，如果咁講，即係 kiss 嗰啲一定冇問題啦。冇問題。咁如果情慾戲啊，佢色戒可以，你仲問佢 kiss 啊？即係如果李安揾佢拍色戒，佢可以喎，佢仲擔心 kiss。李安喎，色戒梗係明啦梗係明喎，啦同埋一個咁大嘅製作咁好發揮嘅咁如果時候，如果你另一半要演呢一套咁樣咧，呢一得套個尺度係即係你知，我係繼續翻我阿小野做呢個。即係但係佢唔係呢個喎，我玩開名名係呢個喎，玩開名好係另一個嚟喎嚇，即係只不過你嘅另一半要做呢個戲，咁你 O 唔 OK？你 OK 嘅。我 OK。哦。咁嗱，呢一個就係你另一半咧，同小野做呢一個，你 O 唔因為 OK？我未睇。嗱，但係我係冇唔 OK 嘅，因為太理性啦，我會將個感性同理性劃開㗎。係同埋我係堅持唔可以雙重標準嘅。你如果要求咁樣咧，我就 expect 我都係有咁樣先，係嘛？咁等同於如果我要求我想有呢個權利嘅話，我就覺得另一半都有呢個權利咯。我同意。咁而喺拍嘢上，我覺得呢個係我哋嘅專業嚟㗎嘛。即係而呢一個係專業嘅時候，你唔應該去干涉或者你可以感性上覺得我就係唔舒服咯，見到另一半或者知道另一半做啲咁嘢或者拍啲咁嘢，扭計可以。OK 拍嘅又冇。但係呢個就要睇下你點樣去安撫或者同另一半溝通咯。如果你喺嗰段時間入邊，你嘅情緒係變得好起伏，又或者你令到佢好不安，跟住佢就會懷疑你係咪因為拍呢套戲而有所改變。其實呢啲嘢係要同對方去溝通㗎。如果係我拍嘅話，我覺得我就要照顧佢嘅感受咯，即係可能我帶咗一啲唔好嘅情緒入去，又或者係嗰期我個人變得好奇奇怪怪，而佢都疑神疑鬼嘅話咧，我覺得佢要講出嚟，而我就有責任去解釋我呢段時間發生咗咩事，係同意。咁就講開咯。同意。咁但係你哋都係唔會去阻礙對方，即係為藝術而去做呢樣嘢㗎嘛？定還是都會真係會講原則上唔感受咧？會嘅，因為會講個感受，即即係會唔會話喂，其實原來你內心深處係真係覺得都唔係咁想嫁，即係都唔會講。唔想我反而係如果真係有唔想都唔講。你未講啊？你嗰邊係點㗎？我係冇問題嘅。而家就係想講就係因為即係阿嫂如果去拍呢啲愛情戲，你冇問題。
我係唯有冇問題。咩意思？即係如果有唯有冇問題係因為我都要求佢對我冇問咪係咯，題，所以就唯有冇問題。呢樣嘢，我就係講呢樣嘢。同埋就因為我同佢嘅相識係已經開始係已經大家都喺呢行入邊啊嘛，我唔係同佢原本由我係圈外進入咗圈內，突然間話要拍呢啲嘢。哦，係喎。佢知道我嘅工作係乜嘢先噶嘛，咁佢一定要接受咯。如果唔係嘅話，我哋係應該冇可能開始到嘅。係如果有人揾你同你嘅另一半啦，去做呢啲戲，你會點？咁我真係未必喎。咁我真係我明啊，我明啊。因為你咁樣，你或多或少你攞到自己係啊私隱，即係私人嘅嘢，同埋兩個層面，我覺得你將你一啲私人嘅嘢無可避免拎咗俾觀眾，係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嗰個工作或者嗰個演出嗰個唔好講工作先啦，即係嗰件事都可能影響咗個關係。係啊，係冇錯。你哋一齊唔做，定係你哋兩個？其實呢一個角色，呢兩個角色係超級適合你哋做，係好不過好嘅而家世界難劇本。撈又真係好難搞。係啊，即係我好難得仲要李安喎。你又唔好又去李安。即係如果咁咁你會唔會說服去到色戒佢？你唔好做啦，我就話好啦，我做啦。你色戒乜都得啦。 OK，OK，又 OK 去色戒嘅話，係咪先？咁你會唔會說服對方？你唔好做，我做啦。哦，咁唔得。如果佢以佢嘅性格，一定唔會添。唔會佢就係講到明就話唔會咁樣去自私去做啊嘛。咁佢叫你唔好做咧，佢做，因為你哋唔可以一齊演啊嘛。咁佢應該都唔會喎。哇，好難答啊！你呢個好難我會覺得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嗱所以我咪要話咯各自變另一半係翻何自己嘅謂幾好啊身份去諗。翻轉頭，你咁講好似即係你話啱，但係有幾多個得啊？即係你真係可以完全其實係㗎我拍嘢就拍嘢，翻屋企係啊翻屋企咁你。即係兩個咧未一齊都仲好咯。即係你拍完呢套嘢先至拍拖，就兩回事嚟㗎。真係一段關係，然後走去再拍咧，我覺得係會有好多唔好嘅嘢發生嘅。我覺得其中一個唔好嘅嘢係觀眾個觀感先，即係假設啦，我同陳太突然間拍呢套電影，我覺得好多觀眾首先會當咗呢一個故事係我同陳太嘅真人，即係會有少或多或少都好啦，你有少少嘅代入咗我哋真人落去個角色度，就一定係對我哋嘅演出係冇幫助或者係反感。我就係即係簡單一樣嘢，譬如一場鬧交戲，你真係攞翻你平時個鬧交出嚟啊，定係特登演到同你平時鬧交好唔同啊？你明唔明啊？即係睇角色咯。但係如果你哋兩個都係咁中意做戲嘅話，其實如果喺經歷咗呢一樣嘢，可能個感情會升華咧。咁不如你答你嘅答案啦。嚇？你嘅答案咯，佢應該會會啊，你會唔係照做唔係啊，我會唔理佢嘅選擇，我會做。哦，即係我你睇你做唔做啦你唔做你嘅事，我就點都會做。係啊，哦無論對手係邊個，我係都會進入係我嘅角色去做。反而我係好 buy 你講嗰樣嘢，我覺得嗰個影響唔係純粹觀眾觀感或者點樣睇，係真係好怕個工作影響兩個人。唔係，但係佢下一個問題先難啊嘛。即係好啦，你唔 OK 咁樣兩公婆一齊演，係啊，咁跟住你唔演定佢唔演啊，定係一齊唔演啊？呢個問題先最難答啊！呢個好難答啊，唔係真係。如果係阿 Fish 嗰個講法，即係佢都講到明佢點都會演啊，我就會寧願咁你演咯。下一個仲有一個難關喎，跟住你就會知道嗰個角色導演曾經係諗住你嘅，而家你就俾咗第二個人咯喎。跟住阿小野演咗，阿 Will 演咗，好似演翻好啲喎，係咪啊？即係其實好難搞啊！其實好似演翻好啲喎，呢壇嘢好難搞即係係咪唔應該諗咁多咧？你啱喎，其實可能真係好難搞啊！好似寧願演翻呢個問題真係好難答。你哋有冇拍過係比較尺度大膽嘅一啲情慾戲㗎？你有冇啊？我有我短片咯，我同佢嗰度都好大膽係啊，都係啊，我舞台嗰啲都係嘅，都係要除衫又成。有冇嗰啲要同另一半通常我同溝通多？啲，哦我主要 OK，OK 同男人。嗯，我咁都要同另一半講嘅。通常都係同男人嘅喎，同女人就少啲嘅。有冇諗過點解？我都想知，我都想知，係啊！我成日都係唔好咁介懷，冇啊，冇原因介㗎。懷開心啦。你會唔會怕人哋覺得你鹹豬手？但係因為你同啲男人，我自問係好小心嘅，即係呢樣嘢。同埋而家有即係有親密指導添啦。即係如果荷里活嘅話，係咪叫親密指導嗰個？香港人你我知道試過有未啊？香港香港我未未有試過就，但係你問我嘅話，就其實你每個舉動，首先係咪導演要求啦，同埋就係如果假設我哋要傾嘅時候，就全部都係得對方同意先。係我覺得係。同埋我唔會冇事冇講，喂點啊？嚟我哋對下戲先點啊？我唔會咯，即係我會好小心咯。就算我係溝緊佢，我會更加小心喎。係。即係何況冇嘢就一定係我呢啲嘢守得好，我好小心。所以佢好君子嘅呢個我可以
可以喺度係啊，我做證冇對佢做任何嘢㗎。佢仲要係但係我但係如果對手要求，其實係咪冇問題㗎？我近排演嗰個兄妹添啊，兄妹仲難搞。即係兄妹，你又有啲 suppose 係冇嘢，好 casual 嘅身體接觸。對唔住，我個腦都要問聲係嘛我以為係好恐怖嘅劇情。哦，唔係，因為兄妹其實 suppose 更多 casual 嘅係啊身體接觸啊嘛，即係都要襟好啊！係啊，都係更加要襟。我完全認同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對方有呢啲要求咧，我又會覺得啊可以傾下，即係如果你有咁嘅諗法，但我自己咧係唔會好點主動提出咯，即係我係直情怕。但係呢樣嘢其實會影響咗嘅。我去到呢啲位，我會有少少唔知點衡量。哦，你提咗我啱啱年頭演嗰個舞台劇就係非常之 sexual 噶嘛。係。咁全部都係 Venus in Fur 係啊，就係要喺導演嘅溝通底下，同埋即係女士嘅同意底下咯。所以我覺得香港係需要親密指導，因為我就係遇過好多男對手咧，其實女仔要更加俾安全感個對手，話俾佢知其實你係允許我係即係冚人一樣。係啊，你得㗎，嚟啦，即係可能我要話俾佢知。係啊，冇錯。係啊。所以正路如果男女嘅話，應該係男驚過個女咯。係啊，因為咁多對眼望住。正常情況係冇錯。係啊。咁我都試過喺一啲可能比較親熱啲嘅戲入邊，有啲唔係好愉快嘅經驗，所以我就覺得香港係需要有一個親密指導喺度，而我係好希望我可以做呢一個崗位咯。你想對親密指導？我覺得將來如果我冇戲拍，我都仲有一份職業可以維持喺個電影業度。但係如果像我這樣的愛情嘅話，呢部戲就冇一啲不愉快嘅拍攝啦，應該。冇。即係大家都係個溝通係點咧？你哋當時係拍嘅時候係點樣溝通嘅咧？其實我都好奇，應該都多親密嘅接觸啦。咁阿 Fish 有冇嘗試俾安全感你啊？佢頭先都話佢，哇女仔嗰個好似要俾安全感嗰個，佢有冇俾安全感你？佢都話我陣間要咁，定係其實你係有傾嘅？即係好直接咁問啫。我陣間擺呢度得唔得？我陣間因為佢會有鏡頭會影到我隻手喺佢個身上面會喐啊嘛。咁我唔會擺喺最私密個位喐啦，因為有嘢遮住。咁我會擺喺呢度，咁就做一個好似喐緊。即係其實你都係問緊佢意見。但我就好直接講，我會咁樣。我哋唔好學啊！係，我梗係唔得啦，梗係唔得啦。唔係啊，我覺得呢一種係可以去學，因為你直接講出嚟好過你。真係㗎。哎呀，關事咧。即怪㗎，我講出嚟怪㗎。直接講出嚟 OK，但係我直接講出嚟一定係啊，怪㗎。嗱，一陣我直接就擺喺呢度。嗱，我陣間就已經我想問係咪可以投訴？唔係因為我同佢有某種嘅默契喺度，我哋都好想做好嗰件事。我知道佢知道我諗乜啦。其實我驚如果佢同我講話唔知道攬嘢嘅，咁所以我好直接啊，真係好直接同佢講。咁同埋導演都唔轉彎抹角嘅，去到某個位，佢都想我哋臨做好佢咁樣咯。我有一首好憎嘅歌叫死啦！嗰首歌名王傑唱嘅《不浪漫》，為何不浪漫亦是罪名？為何係咯？咩事啊？為何總等待着特別事情？點解唔可以等待特別事情啊？點解我要察過你每個動作先至可以揾到愛我嘅證據啊？點解你唔可以直接話俾我聽？咁你哋眼中嘅浪漫係點樣？又或者你哋係咪有一個浪漫嘅人？提起浪漫會唔會起雞皮？已婚嘅人答先啦，呢啲我答過好多次噶啦。我係王傑派嚟，即係你係支持什麼都會用一生保證，就係啦，用一生去保證就夠啦，仲使乜講製造浪漫？啱啊！你係咪都係啊？我係唔識製造啫。我自己唔係一個浪漫嘅人，係即係我自認自己渣啫。但係我係明女仔係中意浪漫嘅，即係或者某部分啦。咁而我都好想製造到浪漫，但我唔係好識。咁但係我又認同就係其實唔浪漫都冇問題啦。即係我已經用我承諾就係我用愛啊，用行動去表現我愛你一世。我覺得已經夠咯，係啊，唔夠咯，唔夠啊！即係你都覺得係要多啲浪漫嘅，係啊，係咯，女仔係需要浪漫。我太太係極度需要浪漫嘅，係唔係？我或者咁講啦，我成日覺得有時太過刻意去營造浪漫，好似好做作。即係與其花太多時間去營造，好似做作，不如我花多啲心機去做實事啫。我係咁諗啫。
但我都想浪漫嘅，但係唔係好叻咯，即係唔係好識咯。你最浪漫係做過咩？唔係啊，咪就係結婚週年會book 餐廳同佢二人燭光晚餐，跟住嚇呢啲唔係基本嚟嘅咩？好好啊！咁又好好噶啦。唔係，我覺得即係浪漫係一個心意嚟㗎，哦即係無論大細係嗰種你準備嘅。你肯唔肯為佢做？係。哦，咁我其實我都 OK，收啦我都 OK，我都有做呢啲嘢嘅。即係你哋對於浪漫嘅標準係好高嘅，你覺得浪漫係好難你講達到嘅。到講呢啲啫，咁我有做，成日做添啦。有陣時我即係你叫助手幫你訂嗰啲係嘛？你幫我搞啊，好嘛？我唔得閒啊，我又冇本事話哇點啊，即係 book 架直升機，跟住喺佢唔使，我覺得已經做得好好㗎啦。係嘛可能寫張卡片啊，我覺得有呢個心意已經 OK。係啊。阿修咧，我覺得即係你浪漫其實即係不切實際啫嘛。其實講緊係都關錢事咯，係咪？唔 exactly 嘅，我覺得即係可以唔使錢嘅。好嘢啊！而佢即係同實際係即係對立面咯，係即係佢就係你做一啲不切實際嘅嘢。同埋我會覺得睇你哋另一半如果都係咁對你哋 O 唔 OK 先？唔係㗎，你攞一沓錢咁樣，我覺得都係好浪漫㗎。即係你意思咁如果又好浪漫，即係你覺得另一半有啲奇怪呢個咁樣做，女另一半對你浪漫，你就要用翻浪漫去回報佢。唔係，唔係佢覺得你我意思係受唔受啊你哋話你，譬如你啱啱你兩個都話我唔 buy 嘅，即係係其實我覺得冇浪漫冇問題嘅。係如果佢都係咁咧，即係佢如果佢係一個，我覺得有時可能個女方做晒呢一啲，令到佢哋搶咗嚟啊，係所以你長期有一個佢又有一個激情嘅 supply 啊，因為佢長期有一個 demand 喺度啊嘛，係而嗰個 demand 都係一個其實係養分嚟㗎。喺呢段關係入邊對你哋，係如果佢都係同你一模一樣，我唔 care 節日㗎，完全唔買禮物㗎，幾時紀念日唔記得㗎，你生日我唔記得㗎，你哋會真係 OK 咩？可能就覺得好正。你未必㗎，我覺得喂男人唔係真係 OK 嘅，佢只不過係因為個女嘅通常做咗嗰個搶嗰個人，所以佢哋唔使做搶嗰個。如果佢同你一樣係咁 hea 嘅時候，你就會頂唔順。唔係？但我覺得有啲嘢係去到究竟有冇嗰個尊重喺度？即係如果你去到話連生日佢都唔 care 咧，好似冇咗一種尊重喺度。係你嗰個因為嗰個係極端例子啫，即係我意思係好多時其實我覺得男女對呢樣嘢其實個需要未必個差距真係咁大，但係女仔好多時礙於個社會對性別嘅嗰個形象，佢哋會敢於去要求或者佢哋比較會表達對浪漫嘅嗰個追求，咁變相男方就已經有咗嗰個刺激喺度，所以男方唔使去做太多唔使有呢個 demand。但係如果佢好似你咁不羈，佢咁自由，對你完全冇呢個浪漫嘅需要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唔得喎。我即係整多啲又嘢先，爭啲係啊，好似啊竟然唔 work 啊，唔得，下次再整個 work 啲先。我唔同意你講浪漫就係一啲不切實際嘅，你可以一啲用心一啲意，係啦，佢覺得我覺得係浪漫係心意咯，係一個佢覺得。心意。即係譬如聖誕節佢織條頸巾俾你，你會覺得哇正，我覺得好好浪漫咪得咯，喺行出鋪頭10蚊條咪都買到冇心意咯，冇心意咯。實際啊嘛，我即係我意思話不切實買也際。可，因為你買呢個行為你有諗都係心意起我，嗯，都係一個心意。知道佢浪凍，漫驚佢病佢要。求算低啊。呢啲叫浪漫。咁可能我係一個佢要求低喎要求低嘅係啊，人啦。佢要求低啊。唔係我頭先話錢嗰個咧，你可以唔同嘅角度去欣賞啊，即係我可以諗一個最實際嘅佢竟然唱咁嘢。多 cash 翻嚟，同你玩，同你玩係嘛？係啊用緊電子貨幣嘅時候，佢竟然唱成沓20蚊紙。係啊，仲要係嗰個你有創意錢咁你有創意樣飄落嚟，你唔覺得嗰個飄嘅動作係好浪咪就係漫嘅？不切實際咯，邊有人用 cash 嘅啫而家？即係佢係咁過數俾你啊，係啊夠過癮啊嘛，係咁叮叮叮叮叮，咁而家諗翻好似又都係嘅，而家呢個年代真係唱錢咁樣玩。有心思咯。阿修做唔做呢啲嘢㗎？我都係有一般男性犯嘅即係懶惰嘅呢個缺點嘅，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需要。長話短説就係我屋企呢啲零食咧，我係定期就要掉嘅，就係每次就會發現佢過晒期。係我係忙即係忙到一個地步咧，係我好常好似 keep 住發生，但係其實你知零食要過期係要時間㗎嘛。嗯，但係我就係 keep 住，即係我冇時間去顧我人生上嘅所有嘢，即係唔好講浪漫，去到生活都其實冇乜時間生活。但係如果你話未來嘅話，我覺得係我會想做翻好啲，無論浪漫又好，生活又好，所有嘢都係。最後啦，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咁大家都睇過好多愛情電影啦，係可以做嗰個男主角，你會做邊一套？一套嘅啫，一次機會，但係呢啲講出嚟，觀眾唔會笑你，大家都好尊重你，打㗎喎，唔會。 Surprise me！想睇想聽唔。係咁又唔係好 surprise，即係我係真係覺得哇！如果有得演一次，應該都真係鐵達尼號咯。
即係唔係因為嗰件事係你會幻想，哇！如果我係李安納度就真係冇得頂咯，即係嗰件事。但係你係阿 Jack 啫，就算你演都係，你唔係李安納度。但我知，但我就話好似都你係演緊阿 Jack，你唔係演緊李安啦。我知，即係我有少少 fantasy 嘅。咁但係我又就係去翻嗰件事，就係諗，其實個角色都係幾地噶嘛。我覺得好似都幾近似啊。不過只不過個反差就係人哋係好靚仔，咁我會諗緊可能鐵達尼號唔靚仔都有唔靚仔嘅版本好睇。我香港啲嘅，我希望可以做古惑仔。我希望可以做陳浩南，因為我太太做嘢細細粒。但係呢個戲都唔係愛情片，算唔算啊？佢係愛情片啊嘛，因為我同埋我太太好中意陳浩南啦嘛，咁我演陳浩南咪得咯。即係我因為佢係咁，我先至會嫁俾佢。我哋個 spark 戲就係古惑仔同埋周星馳。細細粒死嗰一集，第一集咯都。咁都愛情嘅，嗰一集係好愛情嘅，都幾痛嘅。好慘啊！慘嘅。我真係諗唔到，鐵達尼號，我都想做，我真心。OK，即係你話如果係，即係我都諗唔到，有愛情喜劇咯，可能係。哦，即係啲搞笑啲嘅。咦，有一套詹基利做嗰套都好經典喎，無無痛失痛失戀戀。係咯，嗰套都好經典，但係嗰套又唔算，係咪唔算愛情喜劇啊？佢唔係我諗我會想做啲，啲，我想做啲，即係嗰啲外邊好衰，入邊好好嗰啲。即係我為自己 casting，我會咩可以叫糊咧？咁我就會想演一個好似好衰嘅男人，但係佢原來佢有好心情。好，我期待你嘅喜劇。多謝。阿宇未講喎。可能 Once 啦，我好中意 Once。哦， Once 或者係Begins Again 嗰種音樂愛情電影，我中意一啲城市入邊或者同音樂有連結關係嘅嗰部。你哋講得咁勁，我使唔使講嗰套咧？我古惑仔即係喂，古惑真係好經典喎，我都好中意喎，冇問題喎。我想講我會再做多次呢套咯。係咯，喂，呢套我都想試下演啊，其實。其實我想問，即係呢一套你哋即係演咗一套咁嘅愛情片，呢一套對你嚟講最深刻或者我做喺呢部戲度，我 achieve 到呢樣嘢，即係邊一樣嘢喺呢部戲入邊我演完呢部戲，我又解鎖到一樣嘢啦。解鎖咗喺飛鵝山瞓喺個嗰個馬路上邊，跟住同一個男仔錫咯。即係有幾可以係啊，無啦啦喺馬路度係啊，瞓喺度好大霧，激情地打車輪，係嘅。好大霧，好呢個浪漫。犯法嘅，如果真係真實，係啊，你啱嘅。或者俾浪漫就係不切實際㗎啦。係有少少越界嘅，係啊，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真係想睇我哋呢套電影啦，記住係要睇啊。 OK，多謝。係要睇呢套電影咧，就係11月27號啦。我敢去愛首映，我哋嘅第一日嘅公映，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同埋今日都多謝我哋兩位非常之友好嘅嘉賓啦，幾撐我哋。係多謝游學修，多謝岑嘉琪，thank you。像我這樣的愛情啊 Someone like me。阿妹，你係天生老麻，你嗰晚就係同佢啊？咁你有冇試過自己搞啊？只要新長者需要，我哋就會試下幫佢。你收嗰刻，我覺得我好重要，我好有用。我中意佢，好似我咁嘅女仔，冇人中